哋嚟到呢度一方天地嚟食呢間北川韓食鮮烤活鰻，我哋入去試下佢嘅烤肉啦。今日嚟到一方天地嚟食呢個燒肉店啊！哇，啲食材好豐富啊！我最中意呢個南瓜湯㗎啦，味道好香甜，好有南瓜味㗎。睇下，呢個就係牛肋條嘅，烤咗一陣就出嚟啦。食落去新鮮出爐，好新鮮㗎。加咗醬油就超級好食㗎啦，我真係推介你食呢個。就係呢間店嘅招牌菜燒鰻嚟㗎，等我試下先。哇！啲皮好脆，啲肉質好軟，加埋啲汁咧就超級好食嘅。而家就係口切五花肉啦，呢嚿佢哋好細心整出嚟㗎，又燒又幫我哋燒咗，就切得好細心㗎，睇下切得好細條㗎，食起嚟好食㗎，啲肉質好軟，加埋有嗰啲南瓜湯就超級好食。呢個叫松茸。喺呢個一方天地行咗咁耐，我哋終於到呢個山姆會員嘅超市啦。聽說入面好大㗎，一齊去睇下。呢個咩嚟㗎？要嘛？好。你幾多歲啊9歲。玩呢個唔覺得有啲超咗齡啊你？唔覺得啊？而家玩呢個星航奇旅呢個 AR 遊戲啦，呢個係射擊嚟嘅，呢個係捉嘢。呢度遇到難關可以即刻通知佢，我哋一齊入去玩下啦！仲講乜嘢啊？今次食呢間係乜嘢？係東北菜嚟嘅，呢度就係佢出名嘅豆漿啊！佢加咗好多糖入去嘅，試下先。好熱啊！好個豆漿好濃啊，有好多豆嘅味啊！醬骨架東北菜真係好好食啊！我睇咗一眼就覺得好好食啊！試下先。佢嘅肉質好軟身，啲汁啲味就好濃，加埋真係超級好食啊！今次真係滿載而歸啊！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我哋啊！